你好，我係香港嘅阿麗。咁我其實個音箱就好大作用啦，因為我本身1月中我嘅血壓去到240啦，咁我用咗1個月大概左右就對到140、150，咁但係我唔知道係咪令到我最緊要嗰樣嘢就係失眠，因為我用咗之後呢，其實我嘅睡眠質素好咗好多，因為我之前係喺夜晚11、2點，就算我返到去瞓覺，我都係瞓唔着嘅，要去到凌晨先至瞓得到覺嘅，凌晨去到5、6點左右，咁但係我用咗之後呢，我而家係大概11、2點就要瞓一瞓覺，不過中間都會扎醒，但係就好咗好多。咁我就so far而家用咗2個月，我都睡眠質素好咗好多，所以身體自然就會好啦，真係嘅。咁啊，另外啦，咁我喺香港其他拍檔嘅體驗就都幾特別嘅，有一個呢就係唔係好轉嘅，係越用越痛嘅。咁啊，頭2日用完就胃痛啦、反胃啦、頭痛啦。咁跟住我話俾佢聽，咁你不如試下停啦。咁佢就話唔好，但係我覺得係有好轉嘅。咁嗰啲叫好轉反應，即係有狀態嗰隻嘅。咁而家用到佢就大概都個幾2個月㗎啦。咁佢嘅效果都繼續用。咁第一次佢同佢食飯再講啦，咁佢就話係啊，其實都舒服嘅。咁另外一個就一個女仔咯，抑鬱嘅，咁佢就失眠啦。咁啊，同我講話好咗好多啦。咁有一次佢返咗國內拜年，咁咧就突然間肚痛，咁附近真係冇人啊，冇物，跟住幫唔到佢。咁啊，止痛藥就好遠，咁佢就隨手攞起個音箱，因為佢擺咗喺手袋，咁啊擺喺個肚度，唔使2、3分鐘就即刻舒緩咗個痛，就爬到去再攞止痛藥。呢一個感受係我覺得幾大，因為個痛症係我第一次聽翻嚟嘅感受。好啦，多謝晒。Because you're worth it.